咗着冰絲涼感冰絲料嚟嘅，佢咧連埋個胸墊噶啦，着咗落去咧唔使再着胸圍噶啦。咁呢個叫做黑色、灰色同埋有呢個叫做白色，黑色、灰色、白色，同埋咧我想講長度咧，我168長到落盤骨位噶啦。你哋成日都想揾咧呢一啲嘅吊帶巴托款咧，呢件要入手。三個色，黑白灰要訂，因為我哋黑色未到，同埋呢一個款咧係供應商專登幫我哋 J Shop 咧去做大 size 俾大家噶。因為平時咧你喺坊間見到好多幼帶嘅 bra top 咧，都係得一個碼嘅啫。同埋佢呢啲位置咧做咗無縫邊啊，係，同埋呢啲位格位都係無縫邊嘅，俾近你哋睇先，無縫邊嚟嘅。咁佢哋唔會話敏感，有時有啲朋友仔咧好怕着呢啲咁貼身嘅背心仔咧會敏感，呢個冇啦，腳口都係無縫邊嚟嘅，嗱，全部做晒無縫邊。成件咧彈性非常好，個料勁舒服。有陣時要襯呢啲玻璃恤衫，或者攞嚟咧加件外套仔嘅時候咧，呢啲嘅吊帶巴 top 非常重要。同埋咧都係嗰句噶啦，佢咧入邊咧係做翻呢一個嘅冰絲杯啦。咁佢着落去嘅時候咧，完全係會包住成個胸型啦，唔使擔心會走位。就算咧 wing 我咧點樣喐咧都唔走位。平時你有啲款咧你要舉手咧，佢係會升上去，因為呢一個咧係全橡筋圈包住啦，所以你絕對唔使擔心，絕對唔使擔心。呢一件咧真心值得包色。吊帶款 size 大有彈性，3身夠長咧，真心要包色，因為咧好多客人你經常想揾咧係好難揾到。佢呢個咧做翻個幼帶啦，雖然咧佢個帶咧冇得夾，但係你會見到咧我哋頭先同 Bebe 一齊着咧，佢咧着落去個承托咧都好好啊嚇。就算你見到 Wing 平時我咁有份量嘅話咧，着出嚟個感覺都係超舒服，因為平時有啲款咧你咁樣喐下去咧就已經會升咗上去啦。呢一個着落去勁舒服，因為佢咧全圈橡筋包住咗，完全咧係覆蓋晒整個巴托位置。幼帶巴托真心唔多 ，size 仲要咁靚仔，好難揾。所以大家如果你一直揾緊呢個吊帶巴托咧，信我哋啦，呢件咧你收到貨你會好中意個料，好薄好舒服，攞嚟襯嘢咧係極之方便噶啦。嗱，7001咧係我今日都有拍片影啦，咁佢咧彈性非常之好啊嚇，咁基本上咧細緻到平時着開加大嘅客人咧都一定着得到。3個顏色啦，咁有黑色、白色同埋有灰色，咁佢呢一個咧係連埋個胸墊㗎，咁你會見到點解佢咁勁可以係咁喐咧？因為入邊係另一層有個圈圈嘅，所以咧着嘅時候咧絕對唔使擔心佢會走位，因為佢首先咧已經前圈啦，已經包實咗個胸圍位置㗎啦，有黑色，跟住有灰色同埋有純白色。佢做翻幼帶，多謝 Tammy。嗱，做翻幼帶㗎啦。咁7001一定要包色，因為真心超級靚啊嚇。咁佢同埋幼帶咧，頭先你會見佢哋襯嗰啲款，冇理由襯件粗帶㗎嘛。咁幼帶咧真係好重要，啱啱露翻少少出嚟嘅時候咧，超級靚。嗱，佢呢一個咧係做翻咁樣嘅，前面有呢一個咧係冰絲料㗎。